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整一啲甜點，我都係啱啱上網學翻嚟嘅啫。我呢度係150克嘅水磨糯米粉，呢度係30克嘅粟米粉，即係鷹粟粉啦，加30克嘅糖，200毫升嘅鮮奶。搞到冇晒粒粒嘅時候咧，我哋加30個毫升嘅油，你可以加粟米油或者菜油都得嘅。凍水落鑊，冚一隻碟。你唔冚一隻碟咧，可以蓋一個保鮮紙都得嘅。水滾之後蒸呢個粉漿20分鐘。蒸緊粉漿嘅時候咧，我哋炒一個熟粉。咁呢度係20克嘅糯米粉，用小火慢慢炒，炒到微微黃就可以㗎喇。略為攤涼之後咧，就刮翻呢啲糯米糕出嚟。我哋搓一搓佢咧，佢嗰個韌性就會好啲。咁我哋將佢分2份，一份加入大約1茶匙嘅綠茶粉，呢個係紅豆餡，咁我哋剩翻呢塊咧，就擺入呢個紅豆餡。
值得一試。